暑期工喎，咁做唔做啊？就做點心嘅。哦，咁但係反而做點心我冇乜興趣。煮出嚟其實就個個都話好食嘅，或者食晒嘅等等啦，即係一個好明顯嘅證明咧。咁你咪可以咯。哦，咁其實呢句説話裏邊嘅含義好深㗎。即係而家我今日再諗翻起佢個含義好深，即係唔係話你單單真係可以煮到一餐飯。其實裏邊係你要花咗啲心思，你要知道啲嘢點樣做咁樣，咁佢咪叫你整，未必整得到嘅，未必整到佢想食嗰味道，佢哋嗰個味道。其實味道啊裏邊係唔係味道嘅，其實味道係大概喺2021年嘅秋天呢，我同飯團就開始拍呢一個 YouTube 頻道啦，至今已經有3年幾啦。睇翻自己呢一個台，原來不知不覺已經拍咗320幾條影片啊！就算唔係條條都係講餐廳介紹呢，咁計埋埋食咗又冇出片嘅嗰一啲，大話都食咗300幾間餐廳啦。但係真正同到一位廚師傾偈嘅機會呢，真係少之又少啦。各位都成日出去食嘢，請問你哋有冇同廚師傾過偈啊？我哋一向都唔會同餐廳合作做宣傳，而係選擇好似普通食客咁樣登門造訪，食完之後好食就話好食，唔好食咪照直講咯。可能因為咁樣，我哋冇乜機會認識廚房背後嘅大功臣啊，就係煮嘢俾大家食嘅廚師啦。我哋今日唔好評論食物好唔好食，唔知大家有冇興趣聽下關於做廚師嘅故事呢？我哋嗰陣時，廚師嗰陣時已經係即係有啲出名嘅廚師嘅，都已經同埋本身係對食物係有啲興趣嘅，煮嘢食有興趣。係咁我其實可能同其他廚師都一樣啦，可能都係食媽媽屋企煮嘅餸啦開始嘅。咁啊變咗有時食完好食啦，咪叫佢再煮啦，係嘛？再煮咪睇下點煮咯。其實可能係啲好簡單嘅嘢，依稀咁記得。我記得嗰陣時做廚師都已經係有幾流行嘅，即係有啲雜誌咧。嗰陣時咪譬如星期六有同屋企人去飲茶，買啲報紙可能有啲雜誌送嘅，都有介紹嘅。因為時間都幾耐嘅。係幾？你介唔介意講係咩年代嘅記憶嚟啊？呢個應該係80幾年。應該係主要係做嗰陣時，我哋流行做暑期工，係咪啊？咁啱碰到有一個朋友，佢話暑期工喎，咁做唔做啊？就做點心嘅。咁但係反而做點心我冇乜興趣。咁但係都係喺嗰個行業裏邊嘅，即係喺隔離見到噶嘛。咁見到佢哋喺度整緊啲嘢咁樣，有興趣。咁就入咗嗰間餐廳試咗。八卦可能自己有。真係有時有啲需要有啲特別啲。咁係中餐廳定西餐廳？中餐廳。中餐廳。中餐廳。OK， 咁就開始咗呢個廚師生涯啦。慢慢啦，慢慢咁樣咪開始咗。OK。即係我哋嗰陣時都會有，譬如喺廚房做咗一段時間咧，都會去幫下手炒下啲叫做啲小菜啦，或者去炒下啲粉麵啊等等啦。咁廚師都係咁樣啦。咁你有時忙起上嚟嘅，就幫手叫你上去幫你炒一兩個。咁當然嗰啲只係好普通嗰啲嘢啦。咁點樣真正即係企？我哋有個位俾你啦，你就真係喺個廚師，你翻嚟就係負責喺度炒餸啦。咁咧就當其時嗰個廚房嗰個大佬啦，我哋叫係嘛？佢就話。即係我哋個好細個，其實嗰陣時好細個，我哋都會多口問下佢，我學得唔得啊咁樣。咁佢啊講咗俾我哋聽喎，你開飯啦，即係我哋都未係廚師之前都要幫手喺廚房，即係一個酒樓酒家咁開飯。可能講緊嘅幾十人開飯，
咩叫開飯啊？開飯即係我哋員工食飯，哦，煮俾內部員工食。員工食飯嚇。哦，咁如果佢話嗱，你咁啦，你煮出嚟，其實個個都話好食嘅，或者食晒嘅等等啦，即係一個好明顯嘅證明咧。咁你咪可以咯。哦，咁其實呢句説話裏邊個含義好深㗎。即係而家我今日再諗翻起佢個含義好深，即係唔係話你單單真係可以煮到一餐飯，人哋話好食或者食晒咁就可以。其實裏邊係你要花咗啲心思，你要知道啲嘢點樣做咁樣，即係要同人哋有溝通，同嗰個食客有溝通，知道先可以。你要了解一下嘅。咁我記得。當其時嚇，我整咗個鹹蛋蒸肉餅同埋一個咕嚕肉，咁可能咁啱啲天氣又啱啦，哇咁樣即係食晒，係約摸咁上下啦，即係我真係唔太記得邊有兩個餸嘅啫。咁就成功啦，終於俾人認可啦。咁或者係咕嚕肉，即係叫做偷雞，因為嗰啲汁係好餸飯，已經係佢哋做好咗啦嘛。咁你整翻好個肉咁咪 OK。咁嗰陣時真係有限度，即係有限度做嘅啫，真係。哦，嗰陣時啊，10幾歲。係咯。反而咧嚟到加拿大咧，係喎，講加拿大啊。咁變咗有一啲我哋做南方菜，叫做南方菜啦嚇。咁但係其實真正你打開門口就唔係話真係話淨係做一個品種就可以或者咁容易嘅。咁譬如有啲朋友或者食客同你熟咗咁佢話：喂，想食啲炒土豆絲啊！其實冇乜嘢，其實佢只係對嗰樣嘢好有感情。因為我細個就咁食噶啦，屋企人咁食，可能日日食或者間唔中咁食，屋企都係咁煮咁樣噶啦。咁佢咪叫你整，未必整得到噶。未必整到佢想食嗰個味道。佢哋嗰個味道，其實味道喺裏邊係唔係味道嘅？其實味道係感情嚟嘅，係一啲回憶嚟嘅。其實你可能你唔理解喂，點解人哋唔中意食？哇，可能有啲人唔中意食酸菜魚，但係即係我哋南方人好少會接觸到酸菜排骨、酸菜乜等等嚇。其實我知道咧，就係其實你唔認同嗰個味道都好啊。其實人哋真係對嗰個味道有感情，我就係中意嗰個味道，唔關有時真係唔關好唔好食事嘅喎。佢就係同你講感情，可能你唔知，即係作為一個廚師，真係廚師，喂，你原來咁樣，不如我就試下，或者我去理解下咁樣啊。我花咗有啲時間，我曾經真係喺內心裏邊又講翻個酸菜，點解酸菜咁好食啊？即係尤其是一啲叫做醃完醃到即係過晒期嗰啲咧，哇！已經醃咗好耐咯，唔係啱啱醃嘅咯，醃咗好耐嗰啲酸菜，你要理解一下佢哋後邊個古仔咧，即係一啲都唔簡單。原來北方人佢哋冇新鮮嘅菜，運輸唔到。佢哋要食菜，你就要喺夏天嘅時候醃好，或者可能我哋韓國人都係咁啦，係嘛？咁但係有啲北方人又係咁啦。咁我哋冇嘅，真係喺屋企醃住啊，係一大陣味。可能你覺得佢哇大陣味，可能臭臭地下，但係佢屋企就係咁樣味，佢慣咗啦。哇！我就係中意嗰種味。其實有啲人話點樣做一個好嘅味道，其實味道真係哇好，對於我嚟講好大好闊啊！真係講緊感情，裏邊就係嗰種感覺，曾經嘅感覺，好唔好味係一件事。廚師好困身㗎嘛，係一個工作。如果你講呢個問題就有啲人放大咗嚟答，我就照咁答啦嚇。呢個係廚師本身嘅責任，或者可能話係天職等等啦。即係你睇下你放唔放大嚟去睇啦。咁我本身係中意做呢樣嘢㗎嘛。你有時咧你走漏眼咧，令到人失望，好似唔知點咁。你明唔明白？即係譬如。我哋
你哋嚟食嘢食，我哋咪俾錢食嘢咯。我哋坐喺度見到，或者我企喺度見到一家大細咧，爸爸媽媽帶住個細路仔，呢個係佢一個家庭嘅小聚會，就係喺呢度。但唔好唔記得喎，呢度嚟幾次就係佢哋嘅一個回憶嚟嘅。即係你睇下，你有冇用個心去睇下，究竟發生緊啲咩事？即係我有睇，所以我都唔想令人哋失望。錢唔錢其實好識得我嘅人都知道，真係唔係睇得好重。明白。係啊，反而有時咧，你唔好睇喺一個點嗰度咧，你又自由咁樣去做咧，我發覺咁啊，大家都會開心，我又開心。唔知係咪嗰陣時都可能都幾辛苦下，嗰陣時嗰個心情下，我回頭一睇咧，哇！真係都經歷過都唔少嘅，即係辛苦啊等等啦嚇。咁但係又慶幸喎，我哋嗰陣時嘅年代人咧，真係見到啲辛苦嘅嘢咧，就咁衝過去啦，或者係攬過去啦。或者係當爬高一級等等咁嘅心態去過嘅啫，咁啊過下，咁啊走到今日啦。咁我哋可能你話我哋蠢就得，又可能笨就得啦。其實我咪就係一啲堅持一啲執着咯。可能每個人都會有啲咁嘅嘢嘅。我又係咁樣，可能即係傻更更咁樣咁辛苦你又做，咁我又做過咗啦。咁過咗又過咗啦，過咗咪慣咗咯，係嘛？咁啊一步一步嘅，可能一級一級咁上咗嚟，即係不知不覺嘅時間就係咁過去。我今日咧就帶咗2樣嘢挑戰 Vincent 嘅，我就想叫佢整個乾炒牛河。咁我帶咗，本來諗住帶威士忌，等你整個馴嘅嘢俾我睇㗎，但係威士忌俾飯團飲晒喎，我只有飯團。跟住咧我就帶一個大澳嘅鹹魚醬過嚟，唔知同乾炒牛河有冇配合得到嘅機會啦？係個安全掣嚟嘅。哦，嗰陣時有啲即係就咁點著咗個火咧，點著咗個火就冇安全掣嘅。咁但係咧，我哋嗰個邊咧，嗰個石頭咧會燒到好紅啊嘛。咁變咗你有時個火熄咗咧，一個唔覺意會爆㗎。哇！哇！最中意聽呢啲聲音啦，我哋呢個就係執馬步啦。可唔可以咁樣講啊？可以咁樣講嘅。少少鹹魚，少少可能啲蝦咁嘅。就咁加落去得嘅，其實我覺得，因為個醬幾好啊。梗係啦，我喺大澳買㗎。其實咧，我哋咧曾經有個乾炒牛河咧，最近我都有諗起嘅，就係叫做馬拉盞乾炒牛河。我唔知有冇食過？冇食過，可唔可以整到馴效果㗎？Flambe，即係你見到有火嗰啲，其實有火係通常啲西餐咧要蒸發咗佢嗰個酒嘅酒精嘅嘢。咁其實如果中餐咧，反而咧好少會係咁樣嘅，因為咧你有火咧，佢變咗有一陣嗰啲叫火煙味咧。因為佢除非你落咗酒，如果唔係咧，你真係揀燒到佢着咗火咧，其實一陣嗰啲叫做火煙味咧，就反而又唔好啊。咁啊，我唔要求啦。咁鑊氣係點嚟嘅咧？其實佢嗰啲煙啊，嗰啲火。哦。我啲蝦醬啊！
花雕落唔落㗎？花雕唔落就算啦。應該就唔好因為濕好啦，我驚佢。好啦。哇，好期待啊 ！Guillaume, est-ce que tu veux goûter? Oui, allez, viens ici。我個朋友 Montreal 嚟嘅仔仔。You don't want to be in the video, mais est-ce que tu veux goûter un peu? Oui, OK。佢想食，佢又唔想上鏡。嘛，哇！嗱，仲係彈嘅，即係咧，我而家出去食咧乾炒牛河咧，成個日斷晒啊啲牛河，我都 complain 咗一輪。啱啱咧又話佢又可以係 OK 喎。嗯，喂，我個醬都幾 OK 喎。喂，阿攝影師啊，你一陣都要試下啊！睇住冇得入。哇，我呢個醬 OK 噶，大家就知道咧做廚師嗰個辛酸啦。其實都唔使我多講啦，大家都知道做廚呢一行咧係又辛苦啦，有陣時可以稱得上係厭惡啦，因為喺廚房嘅環境咧好熱啊，佢哋又要煮一啲迎合食客口味嚇，又要顧住談生意咁樣，咁真係唔容易啊！咁頭先我哋都睇到乾炒牛河都要都要搞10分鐘嘢先出到嚟，平時係咪會快啲㗎？因為你係有我喺度阻住你啫。通常外邊有人負責執嘛，一路執佢一路執出嚟，咁樣我哋就一個煮執只不過一個咁樣煮啦。嗯，就會快好多。係啊，咁又係。乾炒牛河喺你呢一度好唔好賣啊？好賣㗎，都可以㗎。其實因為依家即係我頭先咁講啊，好多嘢都可以好好食，但係呢個就係舊陣時食開嘅嘢咯。嗯，又係我哋啲回憶味道嗬，就係佢爸爸嘅味道。成日都會嗌外賣就係乾炒牛河，係正意粉咁嚇，好多好食嘅意粉㗎。如果佢哋做得好啊，一樣係可以做得好好㗎。咁就係呢個味道就係。好啦，今集嘅訪問就告一段落啦。多謝 Vincent 俾我做咗呢一個採訪，亦都多謝各位觀眾呢，睇到最後睇到呢一刻呢，真係感激啦。更加要多謝喺 Montreal 嚟嘅朋友同埋佢個仔仔，佢個仔仔個名呢叫做 Guillaume， 係 William 嘅法文啊。咁呢係佢幫我拍攝好多嘢啊，周圍幫我影下咁樣啊，真係 merci beaucoup 啦。呢一種類型嘅採訪係我近來嘅新嘗試，題材同埋剪輯方面嘅要求比平時嘅飲食片其實仲要高啊！希望大家唔好睇得咁悶啊嘛。如果有邊個係想分享佢職業嘅資訊呢，不如話俾我聽，等我又同你做個採訪啊！不過咁，我哋唔會做宣傳，唔介紹產品，亦都唔會講邊間鋪頭噶。若果大家喜歡呢一類影片嘅話呢，希望你可以俾個 like。又或者有咩可以提點我嘅，不妨留言話俾我聽啊！多謝各位。